睇下一家之主係點。係啦，咁我哋細心欣賞下呢個一家之主點樣啦。Hello， 黎太，早晨啊！早晨啊！你拎住咁多嘢去邊啊？去還神咯！年頭作咗福，年尾就要還噶啦，唔記得咗還啊，好麻煩噶。吓？唔記得？會唔記得嘅咩？梗會咯，因為嗱，有天后啦，有觀音喎，又有黃大仙啦，咁多啊，好容易會唔記得噶嘛。哇，咁真係好多喎。係啊。嗯。咦？咁你又去邊啊？我咧就去返教會。返教會？返嗰啲教會啊？係啊，我星期日咧就返教會咧，就見我天父爸爸，同埋咧敬拜唯一獨有嘅真神。吓？神都有真同埋假嘅咩？係啊，聖經有咁講噶，寫住咧就話起初神創造天地。乜嘢啊？唔知你噏乜？係啊，嗱，其實咧我哋咧就要信科學同埋醫學嘅，但係咧我哋都要揾下我哋生命嘅源頭啊嘛。生命源頭？咦，咁樣諗落都好似有啲道理喎。係啊，嗱，其實咧咁啦，不如我哋一齊返教會，一齊去認識唯一獨有嘅真神啦。返教會？好啊，返教會。去認識下。係啊。幾時啊？嗱咁啦，就星期日。星期日咧，嗱，我約定你啦，下個星期日喺呢一度同呢個時間約定你一齊返教會，好開心噶，返教會。咁樣啊？好啦，下個禮拜日同你去返教會啦。真係好啦。嗱，而家唔講，我趕時間啦。嗱，記住啦，下個星期呢個時間記住啦。下個星期日。好啊，好，拜拜。三文早晨啊！點啊？好少咁啱撞到你嘅喎。係喎。係啊。好耐冇見你添喎。咁唔見你一排，你好似容光煥發咗，又輕鬆咗喎。哦，心情好咗。就會心情好咗咧，就會係開心啲咯。係啊，開心啊！邊個唔想開心啊？係嘛？我都好似想學你咁喎，你教下我啦。你都想？梗係啦。哦，可以嘅。咁啊，點做啊？哦，咁咪得閒唱下歌咯。尤其是我點解你話我輕鬆咗啊，開心咗啊？因為咧。我學咗唱歌嘛，係啦，咁嘅就自然就會係即係説話又多咗啦，又開心咗咯，係咯嚇。咁啊，咁不如咁咧，我唱幾句俾聽，兩句俾你聽啊。好啊。因為咧就係話喜樂嘅心就係良藥啊嘛，呢首歌就咁啦。主耶穌施憐憫，成就拯救偉大權能。哇，係喎！聽你唱兩句，真係個人輕鬆咗，舒服咗喎。係咧。不如咁啦，我而家嚟返教會去學唱歌，你都嚟一齊去唱下歌，咁你就輕鬆噶啦。咁啊，但係我唔識佢哋嘅喎，咁唔好意思嘅喎。唔緊要㗎，佢哋好歡迎新朋友㗎。咁我哋一齊去咯。好啊，一路行一路講。邊行邊講咯。好啊。係啦。好啦，又到我，好啦。
唉，點啊？唉，點啊？你又好啦，我點啊？唉，而家啲細路仔真係好難教㗎。係咩？係啊，我真係教佢唔掂。你可唔可以有幾招俾我，等我教下佢咧？其實話俾你聽啦，我都真係唔掂㗎，我都。唉，你見我好啫。其實有個辦法，人咧教唔到咧，我哋就交俾神教。嚇？交俾神？點交啊？哦，我就帶佢返去教會。教會裏邊咧有好多嘅導師啦，有啲大哥哥啦、大姐姐啦。咁嘅時候咧，咁同佢哋一齊講解聖經嘅真理啦。咁嘅時候咧，咁佢哋咧又可以咧一齊玩，一路一齊去傾偈。咁傾下講下，咁啊叫做咧，叫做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啊嘛。嚇？咁啊？你可唔可以幫我帶埋佢一齊返教會啊？當然可以啦，不過咧，我哋咧就知道咧，帶佢返教會咧，唔係話咧，我哋都要係去同佢一齊，一齊去學習。哦。咁咧就嗰時咧就唔會話變咗咧，可以咧叫做事半功倍啊！咁啊？嚇？以身作則，一齊學習。係啊，咁你有時咧唔係話淨係叫個仔，哎呀你去學啦咁，自己又唔去，咁啊唔得咯，咁啊唔能夠唔得事半功倍咯，係啦。咁啊？其實咧，你話我個仔有時我都搞佢唔掂㗎，咁所以咧就會即係心情又唔好咯，搞佢唔掂咁嘅時候，咁有咩辦法啊？就係咧教會咧成為我哋嘅呢個嘅支持嚟㗎，咁同啲姊妹呻下啦。同埋咧就一齊去祈下禱啦，咁個心情咧平靜咗落嚟嘅喎，平靜咗落嚟嘅時候，我哋對於我哋自己嘅家都係好幫助㗎。同時我哋有啲咧未知之數嘅問題咧，都可以解決㗎。解決啊？咁樣我哋。咁你想點啊？咁啊，仔啊，到你講啦。咁啊，咁你想唔想帶你個仔嚟到去咩啊？想。係咯。係咯。咁啊，其實咧仲有，即係咧有時咧我哋即係知道咧。神咧，其實咧，我相信咧，神係幫助我啊。神可以幫我，但係咧，亦都可以幫你噶嘛。係咩？咁嘅時候，你可以同我哋一齊返教會咯，交俾神教咯。咁呢個星期日，你可唔可以帶埋我同埋我個仔一齊返教會俾神教咧？當然可以啦，因為話咧呢個嘅神愛我哋。愛聖經都話神愛所有世界所有嘅人啊嘛，佢一定去幫助到我哋嘅。咁我哋就不如禮拜日同個仔一齊嚟到喺返教會俾神教佢啦。好啦，我哋一齊返教會俾神教啦。係啦。好啦。係啊。係咪而家搬台啊？係咯，搬台啦，搬台啦。我哋攞啲碗啊！我哋唔使等先。
叮當叮，叮當叮叮，叮當叮，叮當叮叮。嗯，老爺奶奶出嚟食飯啦！大嗰啲喎，一個大喎。坐喺呢度啦，老爺。坐低。嗯。親家奶奶，今日心情好似好靚咁喎。係咩？係啊。係咧，家嫂，你最近心情啊真係好咗好多喎。係啊。係啊，係啊。人講嚟又講，我哋啲女人講嘢又搭嘴。你講我咪講咯。翻嚟啦，你哋。係啊。你睇成頭汗，你睇。唉，坐低食飯，坐低食飯。啊，教極你都係咁嘅，人哋啲命到齊又唔叫人，又未到齊人，你就喺度自己食。你自己都係咁啦，成日有口話我，你自己都係咁啦，成日掛住話我。婉文就講得啱嘅，我哋要以身作則。咁乖仔，你可唔可以叫人啊？叫人食飯啊？大家食飯咯，食飯食飯。老婆真係近朱者赤喎。你冇碗啊！你冇碗。家嫂啊，今個星期日咧，第二個碗嚟。唔好去上一次嗰間茶樓。嗰啲點心啊，麻麻啲啊。係啊，麻麻地啊，麻麻地啊。啊，係啊，我唔記得話俾你哋聽啊，我呢個星期日唔得閒啊，約咗人啊。係啊，約咗人，約咗人。老爺，家嫂話約咗人，你又約咗人咩？係喎，嫲，我哋都約星期日約咗人喎。我都係啊，星期日約咗，我約咗去返教會啊。嗱，係咪啊？佢哋都話約咗人咯。去邊間教會啊？陳瑞之咯。響友愛村嗰一間，嗰間陳瑞之。係啊，嗰啲入邊有間教會㗎。哦。咁我哋星期日去教會。我哋星期一齊去教會。係啊。哦。你係咪去嗰間？你都係去嘅咩？我都係去嗰間啊。我哋都係去陳瑞智嗰間咯。都係去嗰一間教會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哦，咁樣。喺陳瑞之入邊㗎。哦。咁啊好喎，去完教會，我哋一齊去飲茶食飯，行下街，去 shopping，實行 Happy Family Day 啊！哦，老爺啊，講成晚嘢咧，呢句係字啱聽㗎啦，字啱聽就係呢句，一齊 Family Day 嚇。咁我哋星期日一齊去陳瑞之花